我哋今日要介紹一個唔使錢都可以好多人一齊玩又開心嘅遊戲俾大家。叫搶豬腸，係搶豬肉啊！你講咗10次都錯啊！點解？搶豬肉啊，唔緊要啦，搶咩都好啦。咁話明搶豬肉，梗係有嚿豬肉啦。咁但係由於係啦時間關係，我哋用咗紙巾嚟代替嘅。好想食嘅。搶豬肉好簡單嘅啫，就係我哋咧一陣間會對壘嘅，我哋各自有啲隊員嘅。咁每人咧都會有一啲特定嘅 number。每當我哋最美麗嘅又公正嘅主持人喺我哋後方，就係 Alison。仲有一位最美麗嘅觀眾。係啊，咁當每嗌特定嘅 number 咧，嗰啲隊員就要鬥快搶呢嚿豬肉。同一時間戰場上面可以多過一個成員出現。冇錯啦。咁我睇下我哋美麗嘅主持人點辦啊！一陣間。係啊。咁咧去到8線之後就為之贏㗎。係啦。嗱，聽落去好簡單啊，但係玩落去好刺激。係啊，仲有一樣就係你搶一嚿豬肉，你翻去嘅時候咧，你係唔可以俾人掂到嘅。如果俾人掂到就輸㗎啦。冇錯。咁我而家即刻開始示範啦噃。好啦，雙方準備好啦，預備嗌 number 啦。3。邊隊3？好，預備 round 2。1、2。係咪打和啊？而家係。好啦，嗱，決勝局啊，決勝局。Round 3。4。哇！呢個遊戲真係好好玩㗎，玩到第一爛啊！大家記得去試下啦，多謝晒咁多位嚇，多謝晒。